豆糕啦，好特別。老婆講緊係點樣夾好啊？唔知啊，攞個羹筆啊，佢界開咗少少嘅。哦，呢個係蒜蓉轉色，好少會咁做，有少少沙姜，但係蒜蓉居多。通常點雞好少會有蒜蓉，佢又有喎，幾好蚊均一，又想買呢啲啊。菠蘿啤，據說咧呢啲飲得多咧，揸車都唔得嘅，不過要好多好多好。各位觀眾早晨，而家朝頭早10點半，我而家所在位置番禺，咁嚟做乜嘢咧？就係我架車咧，咁喺個前邊有少少撞凹咗，其實已經好耐㗎啦。咁老婆話整，咁我咧又見唔影響行駛，咁啊一路置之不理啦。咁啊近期就話不如都整下啦，咁啊過嚟呢邊整車咯，順便做個保養。呢度咧個牌子咧就叫長城。係啊，呢部車係長城，咁佢旗下有好多，大多數咧都係大車越野車嘅，譬如好似面前呢啲咁啦，個名叫坦克，有啲係混合動力嘅。嗱，我哋架車咧已經係埋咗工位㗎啦，呢就係呢款啦。大概邊個位置咧？見唔到下方嗰盞燈咧，嗰度裂開咗啊！俾一個踩電動自行車嘅阿姨撞到裂開咗。依家咧，老婆上咗去洗手間，我哋咧就決定唔等啦。阿師傅就話大概1個鐘頭到就搞得掂嘅，咁我哋就覺得都係唔好等，去食啲嘢先。不過咧就唔知點解啊，超級大雨，係啊，成個大灣區連埋福建都喺度落緊大雨。係啊，因為始終我哋唔係專業人士，專業人士我就知點整啦。咁啊嚟到呢度擺低部車俾阿師傅仔整咯。部車又絕咗版，最衰。係啦，停產咗。停產咗啊！我咧就滿心歡喜，就話肯定有配件。阿師傅仔就話冇，咁啊老婆最初都話冇嘅，叫我快啲去整啦。咁啊我唔聽。是佢停品，因為停產咗，你啲配件越嚟越少。不過唔係喎，嗰個地方好易整嘅啫，你又唔需要擔心啊。因為一係嗰少少事情，對於一個修車師傅嚟講咧，就好似炒一碟餸咁嘅嘢，真係。攞個釘書機。係攞釘書機鉗住佢，攞個膠紙黐住佢咪係咯。咁我哋而家咧就喺度等緊啦，咁啊去食少少嘢先。去個漁港食完翻嚟再攞車，下次再整。到呢度啦，即係可能有啲早啊，而家11點45分啫，可能你仲未開門。唔緊要，可以入去坐就肯定㗎啦。即使係未有嘢食都係魚生世家順德名廚，168蚊。哇！呢個紅棗杞子木瓜浸葵花雞，哇！番禺人民真係好生活。咁大個大廳，食飯加飲茶，真係有架車嘅好處就係咁。哇！呢度啊望住個水閘，哇！有啲飲茶添，仲有得打折添。不過我哋應該打唔到折㗎啦嚇，即係11點之後8點8折啊嘛。講下事情係點啊？整車嗰 part 就唔講啦，因為要擺低1個鐘頭。我哋係未食早餐嘅，又想飲茶又想食飯，食飯早嗰頭飲茶晏嗰頭嚟呢度非常之好。你又可以飲茶又可以食飯，直到2點。先頭整車嗰個哥哥佢話12點搞掂嘅，我話得啊，冇問題，我食完飯就翻嚟攞。佢如果即刻話等半個鐘咁啊，等下㗎。冇等佢人哋慢慢整啦，係咪先？高高唔使打車嚟㗎嘛。係啊，嗱有架車嘅好處就係咁啦。如果即係喺番禺，如果喺先頭嗰度整車過嚟揸車10零分鐘嚟到呢度啦，都唔貴，12蚊啫都唔貴。咁但係揸車你係咪會更自由啊？揸住嗰部車仔咁樣幾開心啊！你唔使買好貴嗰啲啊！我之前喺中山嗰集亦都同大家講過有架車喺大灣區點樣好玩。當然我都知道有好多觀眾可能會有啲疑慮，但係因為佢未經歷過，我亦都唔會話你唔識㗎，咁佢真係唔識㗎嘛。揸住架車好似嚟到呢度，今日落雨喎，仲要如果唔揸車開電雞，你嚟唔到㗎喎，係嘛？而且人包皮、人包鐵同埋鐵包人，咁你俾你揀啦，都嚟到。行到半路，我想停低睇下嗰條河，唔得，你冇可能叫個的士哥哥停低俾你㗎，係嘛？啱先見到幾靚喎。係啊，咁你如果自己揸車咧，行到一半，哇個田咁靚啊，我停低睇下啦。
自己揸車走呢好處。咁你話使費貴唔貴？睇你點用啦嚇。咁你買林寶堅尼就梗係貴㗎啦啊！一分錢一分貨。我哋呢啲而家二手價好學市啊，係嘛？4萬。2萬都有。2萬都有添，係啊！咁你高速飛到好高，同啲大貨車逼咁咪開咩都死啊！就算開我先頭喺度講嗰啲坦克都死㗎，都係出事㗎，係咪？咁睇你點開嘅啫嘛。廣州咧有部車最貴係咩咧？就係停車。所以大家見到我哋喺市區唔會停車，嚟呢度呢啲飯店食飯停車全面嘅，你揸入嚟擺低佢上嚟食飯咁就得㗎啦，幾好啊！到一半咁呢個餐廳好喎，就嚟呢度食1落廿。你話打車都得，梗係得啦。其實我好多時候喺市區都係打車添，我都唔會揸車嘅。咁但係咧打車咧有個不是太好嘅地方就係你要知道嗰個地點。你要知道揀咗個一定係要知道呢個漁港咁咯。咁萬一如果我講先頭呢個漁港其實原來係未開門嘅，咁我哋嚟到咪要等一等咯。又或者人哋淨係晏晝先開嘅，咁咪要等一等咯。交通路線咧，首先咧我哋而家所在位置叫順景海港城，最近呢個地鐵站咧新開嘅。嗱睇住啦，唔好亂讀啊蚌江傍傍住阿叔嗰個傍嚇，咁喺呢度過去咧就揸車都要3.2公里嘅，咁但係佢如果想嚟呢度食嘢咧，就要打架車啦。咁所以點解話翻到嚟番禺呢邊有架車好就係咁解啦嘛，係咪？唔捨得買先唔捨得賣。係好多人揾喺二手。係啊，二手市場已經好學市啊！呢部車唔捨得。因為佢係屬於嗰隻經典款嚟。慳電，因為如果係上去高速同人哋搏命咧，就梗係唔得嘅。呢啲車仔好飄嘅。睇你點用咯。但係如果喺市區嘅話，譬如好似先頭喺屋企過嚟咁樣，冇乜壓力，仲平過坐地鐵。佢講過好多次嘅呢啲咁睇就都係嗰句睇你點用咯。如果你長期都係揸長途嘅，唔得㗎呢啲車，係啊，就係番禺開下咁就完美啊！我甚至可以講係番禺南沙咁去飲食，屋企又有充電樁，冇又有快充，成架車開300幾，我算你打7折，充完電。去個東莞都係嗰700蚊啊！咁多車啦，睇下有咩好嘢食啦。點心陳皮牛肉球，呢度都有菊花燒賣喎。蝦餃24，鮮蝦蟹仔燒賣，佢應該打錯字，應該蟹子我估。白菜餃，不過呢個川味嘅不必啦。薑葱牛柏葉都有喎，不過咧呢個原價。仲有眉豆糕特別啦。眉豆糕啊叫個。係啊，要個眉豆糕啦。咁然之後就手工菠蘿包都係好出名嘅，我知道。咁至於主食方面就炒牛河，呢度係冇煮，有啦，嗱呢度有餸菜嘅，灌湯燒鵝78，缽仔禾蟲88，魚滑浸西洋菜48，而家啲禾蟲靚，可以考慮。煎羊尖椒撈雞乳鴿38，叉燒88，豆糕啦，好特別。老婆講緊。係點樣夾好啊？唔知啊，攞個羹筆啊，佢界開咗少少嘅。界開咗嘅。界開咗，熱嘅應該叮熱嘅啫，我估。都唔緊要啦，上邊有啲花生碎，因為我同老婆食嘅啫，所以冇所謂啦。其實分分鐘呢個夾糕都係我食嘅。好香嗰啲眉豆啊！香粉啊！啲美食係咪唔同啊？翻到去市區上次美食節都已經係大為震撼㗎啦。同樣嘅嘢同廣州市區比咧，因為又有價錢優勢，一唔係咧就真材實料好似係
肇慶食過係嘛？肇慶食過大肇慶嗰只就唔係咁嘅。嗯，呢度見到豆嘅，係啊，肇慶嗰啲係打溶咗嘅，好似係咪？太耐都唔記得。嗰個緊實啲，但係咧就貴啲。呢個咧就恰到好處，啱啱好。咁啊，之前都同大家講過，其實番禺食嘢咧就冇順德咁精緻嘅，但係咧就份量就一定唔會令你失望㗎啦嚇，同埋坐起身會環境再大啲嘅。順德咧坐起身就會細啲咯，大多數啫，唔係講全部啊。咁但係順德係精緻好多嘅，佢有好濃嘅五香粉味，但係又唔會話喧賓奪主，即係啱啱若隱若現咁，有少少嘅。同埋啲眉豆就係呢啲，唔知大家知唔知咩眉豆？唔知大家分唔分到咩眉豆咩白豆嘅？眉豆我分到嘅，白豆我真係分唔到。白豆係黃豆啊？唔知啊，白豆係點樣？我真係唔知，好少會食白豆。呢咪白豆咩？唔係咩？係嘅咩？唔知，真係白豆同黃豆呢句話。唔知，真唔知啊，唔係講笑。係啊，我哋唔知就真係唔知啊。眉豆又煲湯多嘅，好多時候都會落少少。眉豆係呢隻，但係白豆又係邊一隻啊？喺海外可能會少啲見啊，喺國內煲湯，廣府人、廣州人飲湯都有。莫講阿媽煲啊，老婆煲，就算出街食飯嗰啲湯都會擺少少喺個底。佢會起沙啲嘅。起沙啲，係即係濃郁啲咯，令到你都莫講話廣府人，就算去到湖北、武漢，其實佢哋煲嗰啲蓮藕湯都要落少少，個口感好好多。未食過我真係，好似食過一次，我唔知係咪啦，唔知正唔正宗。我嗰啲色水係暗啲啊！嗱，葵花雞其實喺邊度嚟嘅咧？正宗咧就喺百萬桂園係啦。好耐之前咧，有啲要帶啲老師去嗰度旅遊啊，咁啊臨走嗰陣咧，一人一隻，咁咧等我點樣就慢慢同大家講啦嚇。嗱，好老實講啊，其實百萬葵園並不是太好玩嘅啫，但係咧，啲老師咧就中意葵花雞，咁咧所以咧，因為老師有決定權喺邊度玩噶嘛。咁啊，然之後咧就成日都揀百萬葵園，就係咁解啦。經常帶隊過去嘅葵花雞點咧？啊，係啊，補充一下，啱先我所講嗰啲俾老師嗰啲雞咧，係湯好咗嘅雞嚟嘅嚇，但係就肯定係保證係活雞咯。不過當時88，而家肯定冇呢個價錢㗎啦。講緊係我哋未結婚嗰陣，我自己咧好中意食陽山雞嘅，點解咧？我係中意嗰種皮脆肉滑嘅感覺，呢個就係有嗰種感覺。再試夠呢個部位，呢個部位滑唔滑咧？即係個雞皮啦。我哋成日講雞皮咧，即係人起雞皮啊嘛。其實就係指呢個雞皮。咁佢越雞皮咧，就講明個雞就越滑啊個雞皮。呢個豉油都可以。好嘛？我係嗰啲蒜蓉，好香。好味。蒜豉油。係。佢唔係沙薑。有少蒜蓉嘅蒜頭，雞肉都好滑同埋唔韌係兩回事嚟嘅，你食多啲就知嘅。去快餐店嗰啲咧就叫做唔韌，咁嗰啲肉肥雞。但係咧基本上咧嗰啲係做唔到好滑嘅。雞胸咧呢部分咧要點好食咧？第一唔好老，第二要滑。不過唔煮老都會滑㗎啦嚇，即係講明阿師傅火候啱啱好。醬汁呢個係蒜蓉醬汁，好少會咁，仲有少少沙薑，但係蒜蓉居多。通常點雞好少會有蒜蓉，佢又有喎，幾好喎。咁當你夾一嚿雞，點咗呢啲薑葱咧，再點啲豉油，咁咧啲味道好複合啊。不過通常我哋會淨係點一樣嘅啫。嗱，薑葱咧就唔好講差嚇，肯定唔差。師傅做到咁正常表現，但係咧嗰個豉油咧就非常之好啦。呢個雞皮好爽口，非常之好。嗱，接落嚟到個粥啦。嗱，呢個咧就係一魚兩食，應該呢個係魚片粥，我估。魚片粥應該係。係嘛？係咧，魚片粥。我買嗰啲魚老啦，再唔食啦。係啊。
咁然之後咧，佢就起咗骨，咁啊咁樣呢個叫豆豉蒸，食咗啲魚先啦。啊番禺嘅水鄉，梗係食粥啦。同埋佢哋呢度咧，其實係主打順德菜嘅喎。喺順德主打順德，喺番禺主打順德菜啊，係有魚生食嘅。不過我哋唔敢食嘅。長湯都唔出奇嘅喎，唔係好難啫嘛。對於佢哋嚟講嚇，咁樣先新鮮㗎嘛。生魚片滾粥，仲有少少蔬菜啦，有啲炸呢啲脆脆啦，啲魚甜啊，多唔多骨先？魚嚟㗎？係啊。咁我等下先啦。鯽魚係多骨啲嘅，不過唔緊要嘅，最緊要新鮮。都唔會好多骨啦，好滑咯，我感覺到就係火候控制得好好，就算係咁浸住都冇問題㗎。啊呢樣難得，通常呢啲都係好老啊，即係嗰種感覺，即係嗰啲魚肉咧就好鞋啊，一夾啊散啊，裏邊有骨嘅，暫時先頭我食落口嗰件都冇，好滿意。真係好滿意，我好怕嗰啲好多骨嘅魚，仲要咁滑添。稀咗啲粥，係啲粥稀咗啲，唔係結嘅粥。啱啊！不過魚粥我覺得係應該係咁，太結啲米張住，就唔知琴日朝頭早我去食皮蛋瘦肉粥就要結少少，咁啊艇仔粥就最結嘅啲粥底。我師傅識嘅一煲粥咧，佢要撈個底定係撈個面都係有學問。啊咁理解嘅，師傅刀工好，唔會將好多骨留咗喺度。接嚟試下呢個啦。嗱呢啲就肯定係多骨啲嘅。有諗過呢個要燒鵝，但係燒鵝你喺外邊唔係食唔到噶嘛。燒鵝又要配飯嘅。係啊，燒鵝又要配白飯添。既然有個粥，咁樣呢個選擇。至於呢個咧，我食過好多骨啊。好多骨俾我食。係，老婆中意食。有少凍嘅食個魚粥。咁我哋計劃咁嘅，等陣翻去攞車，而家啲魚好似細咗啦，攞翻架車去永旺吉之島行下嗰啲咁咯。到時再選咧，行翻去室內嘅。攞翻部車可以周圍走。係啊，嗱冇車係咪好唔方便咧？就算嗱，如果我喺吉之島買咗嘢，買咗餅壽司翻去俾個女食，打車都好啲，我坐地鐵啊，唔好搞啊，唔買咯，係啊，即係你選項就會少咗咯，係咪？番禺因為咧，畢竟冇市區咁密嗰啲地鐵。係。嗱，去到先頭我講個地鐵站，仲耐過呢度去翻去整車嗰度。佢好多農莊啊！你去嗰啲農莊嘅地方係一定你地鐵未必到得到嘅。地鐵一定到唔到嗰啲先好食嘅。番禺呢邊就係、廣州咧就揀翻地鐵周邊，嚟到番禺啊南沙咧就最好就遠離少少啦，唔好講係遠離好多。大家睇下面前呢個景象，全部坐滿喎。啊，係咪都有啲吉位嘅？少量啦，起碼8成到9成啦。而家幾點啊？11點半咯，真係好生活啊！番禺啊，係因為佢好多都係可能自己做老闆啊，咁啊佢忙完一輪啦，咁啊食飯噶啦，係咪？師傅仔就積起咗架車咁樣嚟睇下個底盤咯。啊，原來底盤係咁嘅，咁都幾企理啊！其實唔係話廉價，即係平啊，就廉價咯。啊，起碼安全性能係幾好嘅。個咧就真係要讚下呢個牌子。就首先講清楚，真係唔係廣告嚟嘅。開到咁啦，仲講咩告啊？係嘛？原來呢款車歐拉呢款車喺香港係有得賣嘅，因為我見過喺香港，係好似喺尖沙咀定邊度見過。唔係呢款啊，係歐拉。但係咪呢個型號我唔記得啦，好似係靚嗰個型號，冇錯。我哋係叫黑貓。咁啊，佢個集團叫長城，咁啊聽見長城以為哇會唔會係國企？唔係，原來係私人企業嚟嘅。咁咧佢係河北省嘅企業嚟嘅。咁然之後就即係佢老闆就魏生啊，我記得係姓魏嘅。咁啊最叻係咩？做農用車，即係或者係一啲越野車。
咁啊嗰陣因為國家咧就收緊嗰啲叫做咩啊發牌制度，即係唔係咁多車廠可以做到車嘅，佢一路都冇資格。想做轎車，係啦，佢想做轎車，但係一路都唔俾佢做。係啊，因為佢係私人企業。佢又嘗試過收購過唔同嘅企業嚟達到呢個條件，但係都唔俾。咁啊只能咧只能咧就先做啲農用車先。後來收購咗一個兜踎國企啊，真係可以咁講啊，就係佢河北省嘅，叫咩名我唔記得咗啦，先至有資格做。咁咧真正咧，可能香港觀眾啊、海外觀眾唔知有款車叫哈弗，聽個名好老實講啊嚇，真係鄉下到不能再不能啦。即係哈弗就係嗰個就係用翻嗰個大學嗰個名啊，係啊，哈弗嗰個名啦。咁但係咧，又真係得，質量又真係得，而且價錢又平，佢做嗰啲襟用，係啦，即係嗰啲 pickup 車，即係係啦，嗰啲車咧，但係農用車咧，然之後咧，佢仲喺嗰啲車度咧就裝電池，咁啊又慳電。早前佢哋最火爆有兩款車叫坦克300、500，好似係300嗰一款咧，好好賣，性價比極高。點咧？啲人係做咩？越野上西藏。去西藏。哇！嗰啲車媒體話咧，喺西藏大多數以前都係見到日本車。嗰個叫普拉多。係啦，霸道國內叫到。咁啊，我唔知香港叫咩名啦。但係到依家咧，好多老闆即係嗰啲租車行啊，都係會買呢款國產車租俾人咁嘅。代替嗰種而我哋呢個係老闆女一條線。咁係啦，好啦，古仔咧就講到嚟我哋呢部車啦。點解會佢以前做開嗰啲咁大部嘅車，突然間做部細咧？就係始終啊，老闆咧就想交翻俾個女。就個女嚟決策呢部車，就做咗部咁細嘅車出嚟。同埋老闆女咧嗰啲諗法嚇，肯定係同爸爸有唔同噶嘛，係咪先？完全另外一樣。好似喺英國讀書翻嚟，我唔係好記得。再嚟最新動作係咩咧？不過咧口碑好差，我可以講係唔係咁好啦，唔好講差啦。就係佢同 Mini 合作 ，Mini 咧要做電動嘅Mini， 揾邊間廠咧？其實就揾呢間廠啦。不過好老實講嚇。表現比較一般 ，Mini 嘅表現一般。咁啊只能降價啦，因為 Mini 通常你都係啲人都係中意揸翻油車，或者 JCW 啊嗰啲，所以 Mini 咧今年25年咧，據我所知啊，連 Mini One 都係出翻油車，以前都話唔做噶啦，都出翻，因為可能電呢部分可能仲需要啲時間啦，我估啊嚇，咁基本上係咁咯嚇。呢部車最好嘅好處就係真係好慳電，我講過無數次噶啦。咁但係有冇唔好咁啊？計上車永遠都係有唔好嘅地方同埋有好嘅地方。佢就係安全性能，可能你如果喺高速咁啊，肯定係冇嗰啲同佢哋廠其他車型比，肯定係冇咁好啦。你諗下，人哋嗰啲車個皮咁厚，佢咁薄，咁啊慳電嘅啫嘛，係咪先？好似日本車咁。咁啊，如果喺市區開咧，就冇得彈㗎啦。咁但係如果你話上高速咧，就小心啲咯嚇，始終都係得350續航。咁然之後上到高速，可能打個6折，咁啊200公里你哋要去充電咁咯。咁啊，所以我哋揸呢部車淨係夠啱啊，去大灣區啊、東莞啊、順德啊、番禺啊、中山啊，連開平都唔係好夠膽嚇，開平都勉強啲啦嚇。食嘢就係咁刺激㗎啦，仲有3個小朋友喺度跳舞唱歌添，真係，但係全場應該冇乜小朋友㗎咯。最終埋單172蚊，原來嗰個點心都有打折，係咪8折減得唔多？佢嗰包茶葉咪收8蚊。哦，茶位可能計錯數啦，都唔重要啊呢啲。最搞笑一件事情係咩咧？就係老婆啊去攞車啦咁，佢唔醒起架車喺度整緊。打滴滴啦，嗱係咪至少番禺啊嚇嚟到冇車冇咁方便啦？嚟翻去荔灣、越秀、天河，梗係唔揸車嘅，我哋好少。停你都揾車位揾到你頭殼痛啊！燒豬荔枝柴啊嚇，3、400半隻啫。不過啊，呢隻唔緊要，唔係講隻荔枝柴乳豬，係打滴滴冇問題。
咁同埋咧嗰度整嗰度咧，先頭我哋都慢慢睇過，其實有好多唔係原廠嘅配件，同埋唔使花原廠整，都好平嘅啫。佢先頭開價話嗱唔係最終報價嚇，佢話可能要去到500蚊喎咁。佢係淨係話噴漆都500。就未係最終報價。但係如果係呢個價錢，我哋肯定唔會整嘅。係啊，因為我哋上網見到都係200蚊，連埋安裝250啦。換到成塊都冇人使。係啊，手工100，賣150，呢啲又唔係核心配件，冇所謂㗎嘛。咁我哋而家翻去攞翻架車走啦。終於又嚟到呢度啦！哇，啱先點解決定嚟呢度咧？其實最初都係想嘅，但係如果好遠咧，我哋又唔去一睇，8分鐘車程，梗係嚟行下啦，順路咁啊行下買啲壽司翻去氹下個女咯，又或者呢度係永旺啊，永旺商場啊！嗱，你一嚟到番禺咧，如果你有部咁樣嘅車仔，你唔使買部林寶堅尼噶嘛，係咪？你買部呢啲車仔，番禺好好揸，又平嘅，停車都停到咁喎，係嘛？落雨都係咁啊！其實最初我原先以為今日冇乜人嘅，又落雨，又係一個工作日，都諗唔到咁多人啊嚇！呢度永旺商場咧，我成日聽啲同學講啊，因為佢哋即係廣州周邊㗎，譬如話南海啊、番禺啊、順德呢啲咧。佢哋當時咧都講，佢爸爸媽媽啦要有架車咧，先喺度生活得比較便利。咁最初我都不以為意啊，點會啊？佢哋當時係冇咁多打車㗎，巴士唔得咩？有咩地方去唔到嘅？咁但係咧以前我唔知，最起碼今日嘅經驗話俾我哋聽咧，確實係嘅。即使係打車翻去都好咧，啱先嗰個司機哥哥咧。都算熟路㗎啦嚇，都爭啲行過咗，咁啊自己揸車咧就可以慢慢揸，好似嚟呢度咁多人嘅喎個商場，星巴克都多人嘅喎。嗱，我哋通常咁睇嘅，平時我哋星期六日先嚟啦，有好多咧係唔飲嘢嘅，係咪？嗱你睇到啦嚇，咁咧有啲係點咧？有啲就係唔想飲嘅，佢以為呢度唔使錢。就有得坐，咁事實上都唔驅趕嘅，但係有啲咧就扮做嘢嘅，而家會少啲啊，嗰度有一個咯，係而家會好翻啲，曾經有一段時間係好多嘅。你去睇圖書館就知啊。係啊，而家會好翻啲嘅。曾經有一段時間星巴克係會趕㗎，佢係話就勸你啦，先生你飲乜嘢，我幫你點啊，你可以用咩方法點啊，依家就會好翻啲咯，啊。係啊，真係問㗎。同埋我哋去過咁多地方，見啲星巴克，有啲咧上次去邊度啊？河源定邊度啊？冇人㗎。肇慶係肇慶。呢個可以有地鐵呢一站。係啦，大家睇下前邊，咪有個羊角嘅，個女就話似曱甴嗰條鬚咯，就係廣州地鐵嘅標誌嚟嘅。呢度好勁㗎，18號線、11號線同埋3號線。咁上一集咪同大家講過話，3號線可以去到邊嘅？即是話你喺珠江新城或天河城體育西站就可以嚟得到呢度㗎啦。咁好方便嘅啫。如果嚟番禺遊玩，大家又冇車嘅咧，我覺得首選係呢個咯，次選就南村萬博咯。因為南村萬博佢嗰個商場咧，個地鐵咧就冇咁密集嘅，冇呢度咁密集嘅。3號線最多人㗎啦，馬都知啦，1、2、3號線，佢3號線，3號線就最主要貫穿天河同埋番禺。咁啊1號線咧就整個，你可以理解為成條中山一路加黃沙去芳村咯，你可以咁樣理解啊嚇。咁然之後2號線就海珠區啊，一路連通南站同埋機場咁樣咯。咁啊番禺咧就3號線同埋天河一齊嘅。5號線咧就偏遠啲啦，繼續往東去到南沙啦、大學城啦，同埋嗰個叫做東圃嗰邊咯。同5號線咧有交匯點咧就喺東圃定唔知車陂南嗰度嘅。咁啊5號線咧就翻我哋屋企咯。咁大家如果係要遊玩嘅話咧，跳開7號線，1、2、3、4、5、6、7、8都可以嘅。1至8都可以，7號線就都幾偏遠嘅嚇。最期待嘅咧，仲有大概1個月多少少就會落成嘅，應該係叫11號線環迴線。
嗰個係最期待嘅，到時一定會有特輯帶俾大家。佢咧好中意嚟呢度睇衫嘅，平啊！上次已經係爭啲想買嘅，有佢孭住呢個書包嘅牌子嘅，但係今日好似冇做特價。呢度係伊昂嘅百貨商場嚟㗎，好抵買㗎。好多時候賣衫你係好難想像得到咧，實體賣衫咧都仲有大商場嘅堅持做咯。要記住，今日係一個落雨天。外邊落緊雨。如果大家冇睇中山嗰一集咧，你就走寶啦。雖然仲有啲時間啦嚇，18號線經過呢度，最終去到邊度啊？中山。咁咧，你如果想像一下，規劃一下，你喺中山有你嘅物業，又好近地鐵站，你想坐18號線上嚟番禺行下，就係呢度啦。咁啊，嗰條線路係好快嘅，你係可以想像一下。喺中山坐地鐵上到嚟廣州番禺係一個乜嘢嘅體驗？係啊，同埋真係比想象中冇咁少人喎。我認為應該係得小貓3兩隻㗎啦。乜嘢要買啦？有揸車嗱，有揸車咪好咯。先係冇揸車個人幾冇安全感啊！1.3蚊一斤啊！一個就不必啦，冇理由㗎嘛嚇。一條賣咁啊，或者有橙啊、冰糖橙啊，真係一個個賣喎，咁有趣咧！而家睇翻先知，先頭咧我用萬事達卡俾錢，如果一路有留意我頻道嘅觀眾都知道，近期我好中意咁樣俾錢㗎啦。佢有回贈啊嘛，唔回贈都冇所謂。啱先冇睇，俾佢收咗我手續費添，又俾多19蚊，真係唔抵嘅。即係用呢啲支付方式咧，一定要睇清楚，唔好似我咁心急啊！係嗰張中銀卡咁啊，下邊嗰個萬事達卡嚟嘅，係嘛？8.9蚊係1斤，咁你要過稱咯喎。嗱呢個時候咧，呢種金又有啦，佢嗰啲汁係唔似一種水果嘅，食起身好似啲奇奇怪怪嘅水果咁咯。同學請食過，都幾甜，叫丑金啊！比利時添啊！17蚊4個啫喎得。哎呀，深圳就平嘅呢種，不過我唔中意食。我哋好似買過啦，食起身唔識欣賞。係啊，我哋中意有啲有水分嘅水果，一係就甜啲嘅，似呢啲咁啦，哈密瓜都得嘅。真係比想象中多人喎，玩而家凍凍地火鍋咯喎，開始要。呢個係雞油菌，11.9蚊。有機菜包好晒呢啲，即刻霎咗沖水就食得噶咯喎，好靚嘅，咩品種都有嘅。有啲咧仲會寫住供港，供港即係咩意思？係專門係賣去香港嘅，即是話咧品質會更高，咁當然價錢係會更貴啦。係會靚啲嘅，嚴格啲嘅。呢個叫咩？珠江麵。掛麵算。係啊，買掛麵啦，係啊。好食咩？呢個青魚，去壽司店我就中意食，又或者鰻魚。佢呢個係佢哋自己出嘅牌子嚟嘅。係整到好似壽司咁，自己翻去整咯。大中小都有，23蚊同埋33.9蚊，大嘅33.9蚊。
又或者呢啲甜蝦雪藏啊，哇12蚊嘅，呢啲小朋友食到補鈣好。嘅雞蛋，不過我哋買雞蛋咧都係一係去西樂市場買，一係就去山姆買。其實呢啲都唔貴嘅，21蚊9毫，差唔多啦。你想買啲掛麵，可能後邊嗰一格呢度，呢係蝦子麵，15蚊9壽桃牌。不過細個好中意食蝦子麵，依家啲蝦子麵究竟係即係食得多咗，還是係點咧？冇細個食到咁好啊！呢個喺武漢嘅特產啊，熱乾麵都分咗3種口味，應該中間呢個係傳統啲，唔係藤椒雞肉，我覺得唔啱嘅應該。如果要買呢個應該，但係睇上去嗰啲麵好似波紋咁，我喺武漢食到唔係咁波紋。竹升麵，好多選擇。白雲牌，北方咧呢個牌子好好嘅，其實我哋都食過不少。佢呢個係波紋麵，成日買呢個牌子。咁我整呢啲掛麵咧，又真係人哋北方人有經驗啲嘅。呢邊咧嗱，呢個就係啱啱我所講嗰個陳克明。咁呢啲掛麵咧食起身咧夠清淡嘅，而且咧煮得又快嘅，其實幾好嘅。咁得意嘅呢個澳洲麥參，即係澳洲嘅原材料咁咯。有冇咩唔同咧？都係河北省做嘅。好似我哋架車咁，架車又係河北省嘅，不過就唔係呢個市。呢隻可以喎。可以啊，試下啦。小麥粉同鹽。哦，最基礎嘅，可以啊。試下咯。講啊，好鬼多配料，亂七八糟。加好多嘢落去就不必啦。筋道肉大掛麵就闊嘅呢種。定係啊？要唔闊啫嘛？都得，唔闊啦。即係呢一種唔闊啦，嗱呢啲係幼嘅，你解開佢一煮攞去煮咪得咯。咁我哋落少少菜啊，你其他配任何嘢都可以嘅。配啲就算你配嘅炸雞啊都得㗎，係咪？咁貴咧，119。我呢個牌子靚，富錦都係嗰啲嘢。米粉可以啊，呢個係咩牌子啊？三烏應該係咁讀吧，18蚊9。呢個係冇醬喎，有冇醬？有醬哦。壽桃牌車仔麵，同便利店嗰啲一樣。便利店幫佢煮埋啊，6蚊咯。係。你喺度買嘅就2個幾咯。好多公仔麵啦，同埋上邊紅紅綠綠嗰個咧模糊爽啊！咁咧食起身就好辣嘅，根本就係啲小朋友最中意嘅咯。我女成日買㗎，呢個啊4蚊9，咧即係呢個啊素嘅毛肚，真係啊，好煩嘅。買好多嚟食嘅，又或者呢啲咁樣咯。I miss you 係嘛？辣咯，淨係得一種味。起碼買下呢啲都好啊。呢啲係咩啊？澳門永輝，澳門手信。咀香魚。咀香魚。呢啲就係國內咧比較喜歡嘅小食嘅，因為我哋就係唔中意嘅。雞翼啦，廣州人唔中意呢啲咁樣雞翼嘅，但係其實食起身都幾過癮。廣州人食雞咧係要好似鮮牛嗰啲咁。嗰啲咁樣嘅雞我哋係唔會食嘅，同埋仲有牛肉、手撕牛肉，各種都有。我當然最多咧食下啲薯片啊、蝦條咁咯，譬如呢啲。我咧就話想買啲納豆，咁樣我以前未食過，疫情嗰陣買過一次，
咁啊擺喺屋企啊，唔理啦。有一日煮飯攞嚟食，我話點解啲飯咁難食嘅咧？我唔知佢點樣落去撈啲乜嘢嘢，難食到不得之了。咁咧，但係個老婆就話好食咯。牛筋丸希望揾唔到，你好中意食納豆咁啊？嗰啲味咁鬼怪，有益。有益嘅嘢唔好食，唔好食咁啊嘅嘢就冇益㗎啦。譬如先頭見到嗰啲啦，嗬，唔係講呢個啊嚇，唔係講呢個，呢啲都可以嘅。攞嚟煮下麵。煮下麵，四海魚蛋15.9蚊，即刻叮就食得㗎啦。而家貴咗啦，以前10蚊2包，正常咧，價格都個女啱出世嗰陣喎，10年前喎。有時候仲可以攞翻裏邊啲咖喱嚟煮其他嘢食。係啊，咁真係可以㗎啦。見到魚腐啊10蚊。跟走魚腐要唔要？要啦。係啊，要啦。我中意即係魚腐呢種腍嘅好過嗰啲好彈牙嗰啲，但係佢寫住爽口彈牙喎。呢個咧係啊，諗嚟諗去，個姐姐喺度煮緊嗰個，我哋都好中意嗰個牌子咖喱，一嚿嚿嗰啲磚，好鬼香啊！好彩我哋食飽飯嘅。試下魚蛋呢副啊，靚女試下魚蛋，你揀特價定原買12蚊一盒？都係11蚊。係喎，咁大一盒。咁大一盒，你翻去你煮。煲睇蒸蛋。哦，可以啊，食啦。蠔蒸蛋。咁你今晚食咩？蠔蒸蛋，同埋啱先食剩嗰啲，咪啱咯。算啦，都係唔好食咁勁嘅嚇。仲有迷你版嘅薯片，開心一下。確實商場咧比我想象中多人得多。雖然你肯定係冇星期六日咁誇張嘅，嗰陣係完全行唔到嘅。依家咧正常都係睇又唔會阻住人哋，咁但係咧又有人經過，有少少人氣。或者31號或者1號。仲喺度研究緊點解會冇納豆賣？明明係日本百貨公司。嗱，芝士啊、牛油啊，全部都有啦。呢個總統嘅。法國好似係17個幾咁堆堆嚟嘅啫。好細。或者安佳啦，外國牌子都仲有國內嘅牌子嘅。咁有啲咧，佢係咁嘅，佢喺國內設咗廠，有廠房，咩就原料喺外邊運翻嚟，喺國內重新包裝。呢個係原裝進口嘅，全部一個美國係嘛？係啊。越嚟越接近要買嘅嘢嘅區域啦。咁如果係有咧，就應該係呢度有；如果呢度冇咧，就應該冇。唉，發現到啦，買少啲啊，唔好買咁多啊，你食啦。仲有咩啊？有咩口味啊？14蚊9毫3大盒。好，你話事啊？點食啊？都攞飯就食㗎啦。哇！咁啲飯仲使食嘅？撈落啲飯度唔使加熱咁㗎？不過難食嗰啲嘢都係健康嗰啲嘢都未必好食嘅。呢個產地係遼寧省大連市。就係水。即係豆同埋嗰個菌。睇個菌咁啫嘛。其實我哋以前都食過，都唔係好中意食㗎嘛。就咁定啦。即係久唔久就食下啦。係，就繼續行下紙巾，屋企都有啦。我哋通常買紙巾好少會嚟超市買。有廚房紙啊。係廚房紙喺超市買，但係屋企未用晒。上網買。上網平好多，即係嘅抵買好多。哦，我知點解今日多人啊！周二答謝日啊，等到周二先至嚟買啦。試食嘅又多，芝士榴蓮包啊，廣州酒家。泰國梳打3蚊支唔貴喎。知咯。早排我哋有諗過去泰國，而家又作罷咗啦。
因為咧嗰個機票唔係想像中咁平嘅，咁啊或者再去第二度咧啲容後再議，係買一支咁大把，買2支啊，起碼都你飲定我飲，大啤酒啦，呢啲真係大啤，哇！有好多唔同牌子喎，日本嘅又有啦，仲有好多唔同牌子啤酒，不過真係唔係好識，我淨係識呢啲咯。同埋以前飲過呢個咯，其他都冇乜點飲過啊。仲有上邊呢個咯，其他都未點飲過，因為我不是太喜歡。20蚊飲到你20蚊啊！平過水，日本或者餐咁遠嘅，喺日本製㗎係嘛？生產㗎係嘛？定係珠海啊？口嘅咯，似係進口啊！太重我拎唔到。又嚟到熟食區嘅，呢個區嘅就好吸引啦。煎餃子啊，日本壽司啊，譬如呢啲點心啊，好多都有嘅，而且價錢一啲都唔貴，甚至乎辣嘅都有添。冒菜啊，買邊款嚟想？開心下算啦，係嘛？25蚊9鰻魚飯，鰻魚飯唔係預熱先好食嘅咩？抵啊！都抵嘅，咁咪攞咯。個鰻魚厚唔厚啊？都厚嘅。即係不依啲咧就多花款。我覺得呢個抵啲，真係。我攞翻去今晚又唔使食飯啦。咁唔好啦。正前方大家睇唔睇到？廣東省佛山市鰻魚，其實即係順德。咁但係咧，千祈唔好喺順德人面前講佢係佛山人，記住。因為係順德㗎，好靚㗎，因為順德一個開平嗰邊台山嚇，84蚊7號。都係即係我哋講嘅鱔。黃鱔啦，係嘛？白鱔。呢個2蚊均一，又想買呢啲啊！菠蘿啤，據說咧呢啲飲得多咧，揸車都唔得㗎，不過要好多。有嘅0.1唔係1係嘛？佢有嘅，揾唔到。呢啲人冇酒精㗎。食用香精啤酒花麥芽汁啊嘛，唔知。完成愉快嘅一天啦，只可惜今日落雨，天公不作美。但係有架車咧係確實方便好多，市區搭地鐵嚟郊區又或者大灣區。各個城市咧，其實都係揸車舒服好多。包括上次我哋去中山，如果唔係揸車嘅話咧，係去唔到咁多地方。等巴士咩，始終都冇咁方便啦，係咪？咁打車咩？又要另外俾錢之餘，都係冇咁方便嘅嚇。或者你好熟咯。其實舉個例子，好似我爸媽咁，佢其實都唔喺廣州住，佢喺肇慶住嘅時候咧，都係搭巴士啦。我婆冇理由揸車嘅。而家打車方便好多，係。咁你話唔揸車打車咁其實都得嘅，我哋都係打車過嚟嘅，只不過慣咗，算多㗎啦已經。有啲商場仲少啊。咁啊係啊。算多啦，真係。而家有啲商場嚇死你啊！係啊，人少到不得之了。外地有啲。外地係啊，我哋去過啦，咩萬達嗰啲、梧州嗰啲，行運都冇一個人嘅陰公。一係咧就鬼咁多人，係啦。一係咧就影都冇隻嘅。佢哋呢度仲會俾啲凳俾人喺度坐下咁噶嘛，幾好。係咯，格局嘅。係啦，格局。你願意俾張凳俾人坐，就係格局。商場嘅格局都好緊要。咁仲有件事情係咁嘅，因為我成日同大家講揸車喺大灣區玩，其實唔係叫大家唔揸車唔得。一來咧，有啲觀眾就話翻到嚟內地，其實用車嘅成本可能會有好多隱性嘅成本。咁但係大家要記住一樣嘢，就係所有嘅成本咧都係好公平咁講俾你聽。包括我哋今日去整架車咁停車，咁你可以有選擇噶嘛。維修咁只要唔係大修嘅或者原廠一定做到嘅，其實你可以揾外邊嗰啲廠做。譬如好似我哋呢啲咁少嘅事情，我唔識整車啫。其實如果我識整車咧，係好少一件事情嘅，唔需要花費好多錢嘅。
再唔係揾外邊啲廠整都冇乜問題嘅。咁你豪車就梗係翻原廠整會好啲啦俾大家一個選項就話翻到嚟內地揸車養車，其實並唔會過於昂貴。無論從保險啊，譬如話舉個例子一部 Tesla 咁新落地7000蚊保險已經係幾乎即係除咗嗰啲百萬豪車以外啦已經係算最高。好似我哋而家開緊呢部咁，大概都係2000零蚊，唔係第一年保險，係後續嘅保險，都係2000零蚊就得㗎啦。咁當然要同嗰個車價掛鈎啦。有啲係會貴啲，有啲係平啲，但係唯獨廣州咧就係停車費會比較貴咁咯。咁如果你話都唔係長住嘅，咁梗冇理由揸車，自駕車喺國內真係貪好玩咩？你因為車呢樣嘢咧好得意，無論係電車或者有車都係長期唔開先至係壞，先至係唔好㗎。咁成日擺架車喺度，即係貪新鮮啊，幾平都冇用啦，係咪？咁睇下大家點樣選擇。如果你逗留喺內地嘅時間比較長嘅話，尤其如果唔係住喺廣州市中心老城區嗰啲咧，有架車係方便好多嘅。譬如番禺呢一度啦即將轉右，呢度係免1個鐘停車咯。但係我哋啱啱過咗1個鐘，過咗3分鐘，係真係俾咗4蚊係半個鐘。呢邊離嗰個蓮花山好近，係咩？係啊，即係我哋今日去嗰度嗰個地方。最衰係落雨啊！如果唔係去海鷗島啊。一落雨啊，海鷗島啊，人影都冇隻嘅。而且唔靚咯。係啊，唔靚。同埋啊，星期6日去啊，天氣靚啊，可以露營啊，燒烤啊。呢幾日都落雨，真係天氣真係差。如果唔係可以好玩好多。係，我哋我唔係好中意呢種天。你就算打架車的士哥哥過嚟都要褪多2下。如果唔係行過去係啦。點都係秋高氣爽最正。呢幾日落雨就因為颱風。